夜晚出去，我嗰時係去旺角同埋天水圍嘅，佢哋係不嬲蒲開公園嗰啲嚟嘅，去到佢都係講道啊、祈禱啊、食飯咁樣咯。嗰日晚初鬧到媽咪得都有試過嘅，跟住我同佢講耶穌愛你咯，跟住佢話你黐線咁樣講，我係啊咁樣，係啊。我諗出邊弟兄姊妹可能會比較難啲咯，佢哋講啲嘢未必明啊，或者佢哋講除咗出去有鹹濕嘢啊，佢哋其他嘢啊，咁跟住之後有時我帶翻佢哋轉頭，咁佢哋就收聲，因為我覺得都要 head 住嘅。我嘅背景度感謝主嘅，我覺得係對我有好處。第一，我對佢哋嘅包容會多少少啦，因為明多啲。逢星期六晚呢度都有崇拜。黃詠詩 Jemima 係教會堂主任兼傳道，對佢嚟講，年青人就係屋企人，無論對方受唔受，佢都義無反顧。我試過俾人喺街度鬧，即係指住你睇下你有紋身啊，你做 wet 你喺度啊，同我出嚟講耶穌。跟住我望住佢，哇！我真係好嬲啊！我啲眼淚咧係飆出嚟，因為我唔鬧得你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唔係覺得你鬧我好傷心，跟住即刻仲要喺條街度帶敬拜，揸住個咪嗰啲咁，哇！嗰個我真係好辛苦。但係嗰次我會覺得，我感謝主咯，我會覺得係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咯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因為我覺得佢真係無理取鬧，跟住以後我都唔敢着四個骨褲去服侍。17歲嘅時候啦，開始就會去嗰啲酒吧。飲完酒，第二日咁就同個女仔發生咗關係啦。呢個係第一次啦。咁雖然後尾都仲有好多次。咁我細個已經開始認識神，就覺得我好似好唔舒服啊個心。我個中學同學咁就都好推薦我返佢嗰邊嘅教會啦。咁就話嗰邊有個傳道人啦，咁就以前玩得好多啦，玩得好癲啦，咁又有紋身啦，又有金毛啦，咁我就認識到Jemima。細個 keep 住有返教會，都會有個傳道人，即係我同佢嘅關係可能就係局限於禮拜日，但係Jemima係即係打破咗呢個界限，send 嗰啲3分鐘啊、1分鐘咁樣，即係夾埋4-5分鐘嗰啲錄音啊，即係幫你祈禱啊，隔2-3日啊，總之一定收到佢電話㗎。你點啊仔？好掛住你啊！佢成日都話：你哋對比起我冇覺得你哋是但一個係曳嘅，你哋個個都好乖。我嗰次咧喺公園服侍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咧見到一班僆仔咧開拖嘅諗住，我啱啱就攞到條吉他，喂，你唔係想學吉他嘅咩？你落嚟啊，我教你吉他。我嗰時我都覺得自己有少少傻傻地嘅，跟住之後轉頭咧，跟住個僆仔就話望住我，好啊，我學吉他。跟住話過嚟啦，學吉他你得閒咧點點，我就話幾點鐘你過嚟聚會啦咁樣咁。跟住轉頭咧就佢哋成班突然間散咗咯。所以嗰次我就覺得好經歷神裏邊就係、我唔理啦，總之就行咗過去，即係好想啲年青人裏邊唔會去受傷咯嚇。Jemima 做傳道12年，同過近100位年青人同行。至於佢自己嘅成長就相對孤單，父母冇能力冇時間理佢，初中未讀完就已經被踢出校。阿爸咧唔知點解成日咧都冇做嘢嘅喺屋企嘅，咁佢有病啦，有少少躁狂，燈唔熄啊，牙膏蓋你冇冚咧，就一巴扯埋嚟咁啦。阿媽就係不斷翻工，由朝頭早7點鐘翻工，翻到夜晚10點鐘。中意嘅時候，好快咧都學校咧係邀請我離開㗎啦。咁我暴力家庭啊嘛，咁我都好打得嘅，咁樣就打交咁樣，跟住俾差館捉咗去。佢好大膽嘅，細細個都自己出去玩成，唔理你嘅。嗰陣時唔做嘢唔得啊，或者又唔識攞綜援嗰啲嘢嘅。以前我又做嘢做咁，又睇唔到佢哋，唔識教佢哋咯。
出嚟做嘢啦，開始做酒吧，我自然識咗好多人啦會，咁跟住就開始咧就喺一個嘅濫交嘅裏邊，因為我好需要愛。因為爹哋好嚴啊，佢講你千祈唔好食白粉啊，你會做小姐㗎出嚟咁樣講，咁我就真係聽佢話嘅，我就冇食白粉咯，但係所有嘅毒品我都食晒。我開始由中國人酒吧就做到外國人吧之後咧，就玩得仲更加癲，男女關係非常之混亂到非常緊要啦，係。到最後，可能到咁上下就會覺得好受傷啊咁樣咧。有一次就覺得好傷啊，我要離開香港啊。咁嗰時啱啱我爹哋就死咗啦，咁就更加癲啲，因為我爸爸係跳樓死嘅。咁我就飛咗過去英國。我就揾翻自己以前英國嘅男朋友，佢接我喺機場。哇！佢食咗白粉，我肯定知道佢食咗白粉，因為佢污緊喺度。我就好驚個男仔，跟住食白粉叫我出嚟做小姐，咁我就偷走。我以前個客，咁咧佢就同我講，佢話而家咧就嫁咗去英國。我好啦，咁我就攞住呢個電話，我就打俾我個 friend，我就話我而家喺英國啊。佢話你過嚟住下啦。我做酒吧嘅時候咧，咁佢係過嚟飲酒啊，同埋我成日覺得佢好似好高貴啊，好多男人啊嗰啲咁樣喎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同埋脾氣好臭。之後咧，咁佢就同我講，佢咧就喺英國嗰度信咗耶穌。咁佢哋兩公婆咧，就裏邊咧朝頭早6點鐘，咁咧就匿咗間出邊嘅家庭嘅小屋嗰裏邊，喺度祈禱。揸車啊，咁拖住手喎 ，This is my doodle 咩 doodle 啊？跟住佢話 doodle 咧，即係嗰啲小朋友嗰啲玩具一定要揸住，跟住我話救命啊！我出嚟玩㗎嘛，即係喺我裏邊會有呢啲咁嘅故事出嚟，我就覺得。哇！呢啲係愛情啊！原來我係想要呢啲咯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見到呢個就係真愛咧。我覺得呢個就係耶穌嘅愛咯，嗰刻我好想要呢份愛咯，所以我翻到香港，我自己揾教會。佢打電話去我哋教會，咁我約咗佢，即係一睇就知道唔係一個平凡嘅女仔。係啊，咁佢又紋身啦。着咗件土豆翻嚟咁樣，即係淨係得2條帶啦，頸一條，腰一條咁樣，暗示佢啦，就話你嗰度有披肩啊，你可以帶翻個披肩㗎。我啱啱翻教會冇幾耐咧，我就聽到100聲音，係真係100聲音，唔係意念，唔係圖畫，係100聲音。佢就話大嶼山傳道人。跟住我就大嶼山，即係咪叫我去大嶼山住啊？咁我就去大嶼山嗰度住，去嗰度做嘢，去嗰度做咗個 club，因為我識人啊嘛。跟住就喺大嶼山做咗幼稚園老師，係啊，真係我都覺得好奇嘅成件事。我個學歷係冇可能做到幼稚園老師，但係我神俾我去嗰度去教英文咯，係因為我做鬼佬巴嘛，所以英文都 OK 嘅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喺大嶼山裏邊咧，係一個退休嘅生活，但係亦都係神擺喺我裏邊唔再吸毒咯，係啦，離開咗我本應嘅吸毒嗰啲人咯。當時係08年，嗰一年喺離島生活，可能係鄭媽媽過得最安穩嘅日子。佢諗翻起當時喺教會聽到嘅聲音，大嶼山之後，跟住就係傳道人。有位牧師上一年同我講。你仲好後生啊！下一年我話你老啦，你讀神學啦。跟住我1年就變咗老㗎啦，咁得意嘅。咁跟住我話咁讀咪讀咯。去咗一個服侍基層嘅神學院，咁我就去咗去嗰度裝備自己。除咗功課比較艱難嘅時候，可能實習比較辛苦啲咯，因為同啲同學仔咧完全唔得，因為我真係太過出嚟玩啊！嗰啲嘅老我咧都仲係喺度，所以其實我都傷害咗好多同學。譬如有一個同學仔咧，佢好中意影相啊，但我覺得你影乜嘢啫？大佬我短宣㗎，你唔好影咁多嘢啦。我就直接同佢講：你唔好影咁多嘢啦，你真係好煩啊！嗰啲咁樣啦，跟住轉頭佢又好唔開心咯。試過一次就導修咧，哇！全部一次過講俾我聽，其實咁，哇！我記得我自己去咗祈禱塔嗰度喊足3個鐘，因為我覺得嗰時我唔係諗住服侍神嘅咩？點解我走嚟傷害人啊？學院好好，佢就俾一個老師同我輔導我，
咁咧佢就話你用一個動物嚟形容你自己，你係乜嘢？我話獅子。咁然之後咧佢就話好啊，我俾2個禮拜時間你，你再諗下你其實你係一個咩嘅動物。我突然間嗰日咧，我覺得係我係一隻老鼠喺屋企，因為我俾我爸打噶嘛。哇！我就喺屋企好似乒乓波咁樣彈嚟彈去，喊喺度。我覺得哇！我隻老鼠啊，原來我隻老鼠啊，原來我咁慘嘅人，我自己唔知。咁我就喺個一下裏邊，我真係好知道自己，我認識自己。原來我係一隻老鼠，所以點解我想做一隻獅子？我大你先，因為我驚。就係呢度，我覺得好大嘅俾我一個釋放同埋醫治咯，我覺得。靠住信仰，Jemima一路蛻變成長。讀神學之後，佢開始自由傳道，1星期出2晚接觸年青人，同時開放屋企聚會。不過，原來佢曾經都好掙扎，係咪要咁樣做？一般讀完神學嘅就應該係即係去教會度揾個教會嘅工做啦。咁但係咧，神呼召我，即係我覺得係唔係咁樣做咯。佢話信心生活，我咩嚟嘅信心生活就係冇一個地方出糧俾你嘅，咁啊自己出去做外展。咁跟住之後，神去供應俾我咯。咁跟住揾嘢做喎，爭錢喎，住嘅地方要交租啊，電話費嗰度都幾皮嘢嗰度。咁我都要食飯㗎。咁點知咧就有一個人我唔識佢嘅又係，就唔知點樣邊個同邊個講完之後咧，跟住佢就話我有感動，每一個月俾幾多錢你，咁你就服侍年青人啦。佢講咗好多類似1年咁樣啦。哇！神你咁真實嘅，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印證，所以我見到真係神拖住我去咁樣去行，開始我嘅信心之旅啦。嗰陣時即係都冇辦法咁就呢度搞聚會啦，屋企咁其實佢哋好開心嘅就係，因為好似咧真係使徒行傳咁樣嘅咧，凡物公用啊，喺度煮嘢食啊，因為嗰啲家庭佢哋可能即係冇乜屋企餸啊嘛，咁我咪上網學啊，有時同佢煮西餐啊，有時煮泰國餐啊，有時煮越南餐啊，鎖住佢哋個胃先咯，食嘢報道法。等食飯嗰刻，佢一定係2-3箱零食，佢就喺廚房嗰度煮餸啦，跟住佢就攞個鏟嚟啊咁樣嗰啲，即係佢就會喺度鬧人咁，聽到呢啲鬧人咧咁啊好舒服啊！即係你好似呢個家唔淨係局限喺教會呢個地方。初服侍嗰啲年輕人，因為唔識啊嘛，咁生命都冇處理過，咁有好多嘢都甩漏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原來傷害咗好多年輕人，我自己又唔知喎，好惡喎，好 control 喎。到最後咧，成班咧就話唔要你啦咁樣，好傷，好覺得點解我對你哋咁好，咁到咁樣咧，到最後，神好似話俾我聽，呢啲人唔係屬於你嘅。唔係你嘅，係神嘅。咁我嗰一下我就覺得感謝主，神可能呢個階段用我，可能神用第2階段用第2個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好大嘅尷尬。我爸爸咧係一個傳道人，咁我細個就一定要返教會嘅，係一個 norm 嚟嘅。大學裏面讀藝術嘅，咁我畢咗業之後咧就識咗呢一個男朋友啦。咁佢係美國人嚟嘅，一半係香港人。咁我就去咗揾佢，咁佢又成日揸車我去玩，又揸佢架遊艇，然之後就開始知道咩係大麻，原來好多人都食嘅，呢度好似好正常咁樣喎。覺得哇，人生真係好 amazing 啊！點解回轉？係因為我喺戀愛嘅遊戲裏面發現，全部男人都俾唔到愛我。只要我拒絕同佢發生關係之後，佢就好少約我，甚至冇。神先可以俾到我愛。食毒品啊，去蒲啊，去識男人啊，呢一啲事情
我爹哋媽咪都唔能夠了解我，因為佢哋一直都好乖。當我同J媽媽講我有食過毒品嘅時候，佢都講哦，我仲食咗呢隻嗰隻啦，咁樣，跟住我就覺得哦，你好似明白我咁。佢俾我一個感覺係一個受過傷嘅毛公仔，我覺得攬住佢咧就有一種安慰。有一兩個就一直都比較靜態嘅，即係又唔係好曳嗰啲，咁但係咧又永遠都係可能好硬，好似石心。點知咧到最後啊，原來佢哋好叻嘅，神預備咗佢，譬如佢做 account， 跟住原來佢而家就幫我服侍緊喺財政嘅問題。另外一個佢永遠淨係哈嘻嘻嘻，哎呀嗰啲咁樣嘅啫，你唔會俾你入去心裏邊。咁由佢13歲到而家20幾歲。識佢咁多年都冇諗過佢開始打開佢嘅生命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好投入去服侍神咯。我冇 expectation 咁，因為我覺得可以做咁多年都係咁。即係問翻我，你做呢啲年青人，你話俾我聽有咩好嘅見證？可能稍種做多年都係咁。即係有啲做咗好多年，或者經歷咗好多神嘢，佢都走咗。咁跟住呢個妹真係我冇諗過，同埋佢都同我講話，之後10月之後，佢話逢星期六翻聚會嘅時候，我都唔會報家翻工啦。即係我覺得好感動，我見到神喺佢哋裏面動工，唔係我計算到嘅嘢咯。我仍然相信我等緊嗰啲之前經歷過神，但係離開咗嘅，我知道佢有一日會翻嚟嘅，我知道嘅。我都知道佢都係會鬧人嘅，係會鬧啲年青人嘅，係啦。但係啲年青人，我諗佢哋都會知道佢鬧佢嘅時候，其實係關心佢。加埋佢嘅人好，即係好直啊！對於見慣啲成年人嘅狡猾嘅年輕人嚟講咧，其實好吸引嘅。我有冇人飲嘢啊？我有，你講。J媽媽率直嘅性格，有人頂唔順，有人就好受落。都係希望我哋求主無論如何，佢從來冇掩飾自己嘅真實感受，包括信心生活帶嚟嘅甜酸苦辣。有一次咧，就試過就係嗰幾日咧都係食緊公仔麵啊、冰箱嘅嘢啊，跟住覺得點解可以食呢啲嘢咧？係點解自己年紀咁大，連一個錢都冇咧？喺銀行度覺得好侮辱㗎啦已經。女性期啦，我好嬲啊！我話神啊，你話供應我嘅，我而家冇錢到連 M 巾都冇得買，咁我就坐喺廁所度算把啦咁樣講。跟住突然之間咧，唔知點樣我又喺度，好，我哋睇下耶穌你點樣。我係好似隻眼見到有幾包係幾包嘅我用開嘅牌子嘅試用裝，跟住之後我問我媽，我話兩個女人啫嘛，我話係咪你啊？佢話冇啦，冇咗好耐啦，點會有啫？咁搞錯啊！跟住之後我望住我揸住啲 M 巾，我就喊主啊！求你寬恕赦免我啊！你好真實啊咁樣。咁跟住冇幾耐啦，攞完 M 巾就有人奉獻俾我啦。喺12年嘅信仰生活嘅豐盛裏邊咧，第一咧神咧都俾我好多地方短宣。咁短宣裏邊咧，你要錢噶嘛，係嘛？咁裏邊每一個月嚟香港，咁你已經要食飯啦，樣那樣啦。你諗下我而家由好瘦嘅身形，而家俾你咁肥咧，我見到神嘅供應裏邊唔單止源源不絕，並且係多而又多。有一日我祈禱我神啊，我唔識服侍年青人啊，我唔識點樣做一個屬靈媽媽，我冇仔女，我唔識啊。跟住咧嗰一下咧，突然之間咧，我諗起我媽喎，跟住神俾我諗翻晒，都哇好似播片咁樣咧播翻晒出嚟就係我媽嗰時咧點樣唔出聲，我點樣鬧佢啊，佢點樣對我好啊，佢點樣跟住哇喊，我就打我俾我媽嗰次，同我媽講對唔住啊，媽咪，點解我可以咁樣鬧你，你唔出聲啊？佢就係講咗一句阿師啊。我唔識點樣教你，所以我咪唔出聲咯。咁跟住之後我就發覺，哦，原來我對住年青人，我唔識教，咁我就不如冇出聲，我就後邊禱告等咯。咁原來呢個就係媽媽嘅愛。媽咪信咗咧，即係改咗好多，都叫做幫助人咯。我見到啲小朋友都好開心。
熱鬧鬧咁啊，10個8個咁咯。去過2次都同佢旅行就開心，又阿媽係咁噶啦，女搞得掂唔使理咁啊，好開心噶啦已經。啱啱7月，象媽媽同團隊租咗地方開教會，走過咗12年嘅信心生活。呢位曾經俾人鬧仲有 wet 氣嘅傳道，而家已經唔再介意，因為佢在意嘅係點樣同年青人一齊成長。我感動突然之間好似話要我開教會，跟住話哇冇啦，開教會好驚喎。咁跟住轉頭咧，我就覺得其實都咁多年啦，都10幾年啦真係。咁係咪真係要踩出去嘅 first step 咧？當神再叫我去，點解唔喺屋企做咧？係因為人數會多咯，係啊，唔係淨係做以前嗰班，同埋我覺得神係要我做新事。我應承咗，我神，我願意，跟住就有唔同嘅牧師或者有唔同嘅人就話奉獻出嚟。嘿，你好啊，我係邊個嘅朋友啊？嚇，邊個朋友咩嚟㗎？跟住之後我話我係感動咧，我淨喺條街我喊咗出嚟，我話我神啊，嗰人唔識我㗎，做乜知道我今日要用咁多 exactly 嗰個錢嗰 amount 我就要俾嗰啲咩樂器啊，嗰啲冚唪唥 projector 嗰啲嘢，建立呢個教會係唔單止神嘅帶領咯，並且我哋全部都好經歷神嘅實在。後面呢一幅畫咧就係Jemima 要我幫佢畫嘅，係方舟，後面就係一個銀河，好暗嘅。我畫嗰一笪咧就代表咗光，耶穌就係世界嘅光，喺光裡面咧就有生命。Opening Party 裏邊咧，我就邀請嗰啲以前嘅牧者啊，或者弟兄姊妹啊，喺裏邊。我想喺裏邊咧，大家就慶祝呢個日子啊！神首先拯救咗我生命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大嘅恩典，因為我真係唔配。唔係講到我咁偉大，我去點樣服侍啲年青人？我覺得係神擺啲年青人俾我去裏邊成長，一齊去成長。我會覺得係神裏邊興起一代嘅每一個年輕人嘅生命必然會改變。我自己都係傳道，好明白關心牧養一個人係要花好多嘅心血同埋時間。而耶穌當年就做咗個好榜樣啦，佢會經常走入去人群嗰度，又同門徒生活，喺日常之中隨時咁做教導。Jemima 係好有活力嘅傳道，主力服侍年青人。對一啲人嚟講，佢哋會覺得好難同年青人相處啊溝通，但係 Jemima 就得心應手啦。就算再難搞嘅，佢都冇有怕，因為佢自己以前都係咁啊嘛。佢好容易明白呢班年青人。聖經話：你回頭之後要堅固你嘅弟兄。Jemima 得到耶穌嘅愛同埋拯救，今日佢就將耶穌介紹俾佢哋，希望佢哋得到上好嘅福分。你都想要嗎？不如跟我同耶穌傾幾句偈啊！親愛嘅耶穌，多謝你接納我嘅過去，冇放棄我，而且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嘅罪而死。求你赦免我所犯嘅錯，俾我有新嘅生命，成為我嘅主，帶領我。多謝你愛我，主耶穌。Jemima 靠住耶穌，憑信心開教會，喺度一班人可以彼此關心成長。我哋都開放咗 CBN 關懷熱線啦，快啲打嚟同我哋傾下偈啦！號碼係31883803，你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方法同我哋聯絡。你嘅留言一直都撐住我哋㗎，好似早前有位英國嘅觀眾喺 WhatsApp 咁講，佢話我好中意睇你哋嘅影片，好有愛啊！喺遠方都感受到主嘅同在，多謝你哋。多謝呢位觀眾咁撐我哋啊！我哋一定會繼續加油，努力拍好每一個生命故事。CBN 好需要大家撐住，無論喺 Facebook 或者 YouTube， 都好想拜託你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你嘅舉手之勞將會幫到影片接觸到更加多嘅人。我哋仲好想請你成為我哋嘅同行者，你可以成為 CBN 嘅分享大使，願意向人分享我哋嘅製作。
或者 send WhatsApp 短信去到64696090，表示願意收取 CBN 嘅最新消息，又或者成為我哋嘅月捐者，只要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就可以直接奉獻啦。我兒，不要忘記我的法則，你心要謹守我的誡命。